哇！撞鬼咯！附近乜設施都冇喎，全部都係住宅嚟㗎。喂，哇！好耐冇見過咁少人嘅地鐵站。到啦 A 出口國稅路大窩口站 A 出口，一出嚟，呢個設計好古怪，有啲 inclusive 又有啲 exclusive 㗎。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啊又翻到嚟呢個探訪官方板場啦。場咧已經公佈咗佢嘅死訊啦。咁其實又唔係死訊嘅，咁只不過係重建咁解啫。咁啊，但係啦，佢重建啊，咁啊你又唔知佢真係要搞幾耐噶嘛？你真係可能搞翻1-2年咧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啦，咁啊趁佢未重建之前咧，就幫佢嚟做翻個死亡記錄啊！咁啊，今日嚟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即係國稅路遊樂場啊。附近咧係冇任何即係好大型嘅購物商場啊、設施啊，咁啊全部咧都係住宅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唔住附近嘅話咧，唔清楚亦都絕對唔出奇嘅。其實呢個國稅路遊樂場附屬嘅滑板場咧，咁2008年嗰陣時咧就已經落成啦。咁日曬雨淋咗14年啦。咁啊我收到嘅風翻嚟咧，就係話呢個場咧啲地好爛咯。睇到呢啲設施係咪有少少熟口熟面咧？其實咧佢實在咧就好似呢個葵順街嗰啲咁樣嘅設計嘅。咁但係相比起葵順街啊，咁啊佢呢度咧個設計咧就冇個 flow 咧就好似差好多㗎。嗱，你呢度上啦，車台上冇特別啦。咁佢車台落喎，唔係車台嚟㗎，你呢度咧係直接飛落去㗎。如果你要車台咧，就要過一過呢邊啦。再唔係咧，你都要喺嗰邊落半級先至落到車台嘅。好啦，最好笑就呢個啦。嗱，你車台上，呢度呢級咧，你要 ollie 上嚟嘅。我呢啲唔識 ollie 嘅咧，就企咗喺度啦。咁隔離嗰個咧，即係呢邊樓梯啦，唔用啦。咁呢邊咧，咦？都係要 ollie 先上到嘅喎。咁所以啦，如果你係初學嘅話咧，你喺嗰邊咧係上唔到呢邊台嘅。你係一定要停啊，或者執起塊板你先得嘅。有一個好處係呢度個 rail 真係比較矮啦，呢個應該我都玩到嘅。如果你喺嗰邊 approach 呢邊咧，其實咧就冇乜位俾你衝啊。因為其實成個設計個 flow 咧，其實好奇怪嘅。你會見到咧，佢呢啲駁位咧，好明顯咧都磨得幾犀利嘅。咁啊，有啲就直頭真係崩咗啦。呢個窿位嚟嘅，呢個條罅就大啦，地裂嘅情況啦。見到呢個一條坑咁樣補落去，咁同埋咧呢度呢兩級個位咧，呢度咧就好明顯係高咗起碼5mm或者以上嘅。咁啊，比起上次喺摩理陳山仲誇張啲。咁啊，你見到啊第2條你縫咯。呢度咧就好似即係月球打完仗咁啦，啲坑就不停填啊，都填唔晒嘅。呢度咧呢個位咧都係凹咗。我唔知呢部機收音收得有幾好啊，但係咧你應該會睇到㗎啦。咁啊，其實兩邊咧都係即係隔離係青山公路啦。咁啊啲車咧基本上熙來攘往，咁啊所以咧呢個場咧基本上咧都幾嘈嘅。嗰位咧就基本上冇人坐嘅，一個浪費嘅，即係浪費咗一個位置啊！如果你將呢個板場推外啲，推到去外邊嗰個花槽坡嗰度咧，你基本上就多咗好多位可以用。Grind box 嗰個六角螺絲都冇鬼咗，都唔見咗。咁啊即係有，雖然我嗰個都會有啲咩情況，但係呢個即係一個 public facility 嚟㗎嘛，咁啊唔 suppose 係咁樣嘅。呢度又有我哋好中意嘅膠邊啊！你見佢都死下就嚟飛出嚟㗎啦。幾奇怪嘅，其實如果你喺一個板場呢邊咧，咁你呢邊啲凳咧，你咧應該咧係要預咗啲人咧就攞嚟 grind 啊 50/50 啊跳上去咁。做板場嘅話，點解呢啲凳真係唔係即係落翻條角鐵落去嘅咧？對個場對個設施又好，對嗰啲板友又好啊！
大家都好啊！你咁樣好明顯咧，就係對大家都有危險嘅。哇，好深啊！呢條坑，我諗呢度就係最嚴重嘅地方咯。哇！你諗下，補完之後咧，呢度咧又散過啦。呢個半圓形咧，喺設計上咧就真係傻的媽個。到底你呢個半圓係攞嚟做咩嘅咧？你攞嚟俾人呢個玩floor scale 咁啊，但係你嗰邊咧都有 flat ground 嘅喎，你呢度唔需要。其實呢度可以加翻個即係半圓形嘅 facility 喺度啦，咁但係咧就冇咁嘅設計啊。咁咧都唔係大問題啦，你落嘅話咧，真係好大機會攝碌啊！哇！呢個窿犀利，點樣爆出嚟啊？即係我哋可以放半個乒乓波落去應該。嗱，呢度咧全部都係啲凹凸位嚟嘅，應該俾人撞爆晒。即係點解個牆啲地爆得咁勁嘅？咁無他嘅，因為出邊咧就係呢個快速公路啊。咁啊，其實咧每日咧呢邊就荃灣啦，嗰邊就葵興啦。咁啊，其實咧有好多巴士啊、貨櫃車經過嘅。咁啊，佢哋有啲大車經過嗰陣時，就個地下就會有少少震盪啦。咁你一路咁震足14年嘅話咧，真係咩路都爆啊！呢一個咧已經係最低斜度啦。咁但係咧，你上到嚟咧冇地方去嘅啊！咁如果你睇其他斜梯咧，其實嗰個斜度都幾大喎，我覺得大過30咯。上邊呢度高咗一級呢啲駁位咧，佢個斜度咧反而比嗰個斜位更加細。咁點解唔即係？既然你都夾得咁出啦，點解唔做埋一樣咧？嗰啲柱咧，全部都係要維修嘅。點解？因為飛板咧呢啲柱咧，就基本上咧就食晒一塊板炒埋佢嘅。咁嗰啲無情力啊，自然唔使講啦。但係佢哋咧又唔中意包住佢嘅喎，即係你見籃球場咧都有嗰啲軟墊啦，包住啲柱啦。咁但係咧佢呢啲咧係冇嘅，由得佢哋嗰啲柱咧不停咁樣受損嘅。係咪錢多咧？廁所比較遙遠啦，你要穿翻地鐵站過對面啦，又或者去後邊嗰個位行遠少少嗰個位去廁所啦。咁啊飲嘢就反而好方便咧，落翻地鐵站咧有 vending machine 嘅。都係啲高難度嘅嘢啊，即係危險性大嘅都唔試啦。啊，即係知道自己出事嘅機會都大。咁即係呢度嘅唔好處咧，除咗個地爛之外啦，咁啊喺個大青山公路隔離啊，鬼咁多車經過，又嘈啦，又大塵啦，有好多時咧啲燒唔盡嘅汽油味啊，就直接飄過嚟。我好奇怪咧，即係點解佢整咗咁多排骨欄咧？咁但係佢又唔加翻啲膠板喺度喎？喂，你擋下塵啊，擋下啲汽油都好啊。咁唔係好影響通風嘅啫嘛，因為嗰邊有咁大個地方，但係佢又唔加嘅喎。咁其實喺度做運動咧，即係攞自己嚟玩嘅，即係危害健康咧就多過有益健康啊。咁所以咧，我都唔喺度玩咁耐啦。咁啊就係咁啊，國瑞路板牆咁啊即係你見咧呢個咧絕對就唔係呢個新手，甚至我諗中級都未必得嘅，都未必識玩嘅場。即係如果你喺度玩慣咧，你相信好快咧就變成高手啦。其實個設計上咧，基本上就幾唔 friendly 嘅。咁同埋即係個先天問題啦。咁啊喺呢個高速公路隔離啊嘛，嗰啲大車不停咁震到個路都爛埋嘅。從來都係呢樣啦，你啲嘢由冇變到有咧，其實最困難嘅。咁但係如果你件嘢已經有喺度，要改進佢咧，咁其實咧就比起要個新嘅咧就容易好多。咁所以啦嚟緊咧呢個場咧就會拆卸重建啦。咁啊呢個一路同佢哋同呢個康文署即係傾緊嗰個香港極限運動聯會咧。咁其實同佢哋傾緊嘅，而佢哋亦都提出咗3個concept design 嘅。咁啊個非常好嘅地方咧就係3個 concept design 咧都可以達到呢個World Skate Level 3啊，又或者 SLS
Skate Plaza 嘅標準認證嘅，即係話即係除咗荔枝角之外咧，我哋有機會有第二個即係標準場啊！咁啊，真係唔使要啲傻的媽設計咁啦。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咧，你哋可以上翻去呢個香港極限運動聯會嗰個網站嗰度咧，佢上邊有嗰啲design 啊，甚至係你可以開放留啲意見都得嘅啊。咁啊，歡迎入去討論下。好啦，探訪官方板場咁啊，國瑞路嘅skate park 咧，咁啊，我同佢留咗個記錄啦。咁啊，下一次咧，即係我會去翻啲即係比較適合我 level 嘅地方啊。好，再見。